家好啊！大家睇完片頭，相信都知道我哋係會由香港去呢個濟州島5日4夜之旅啊！希望大家跟住我哋 JA 去旅行，可以睇得開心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。咁嚟到濟州島就一定係要租車自駕遊噶啦，沿住個海玩，自己揸，時間點都彈性啲嘅。基本上呢5日4夜其實都係圍住個海，大量嘅海景可以俾大家欣賞噶啦。我哋第一站係先去咗彩虹海岸道路啊，係好適合我哋搭完紅眼班機過嚟噶，點影都咁靚啊！跟住影完相之後，我哋過咗嚟附近嘅一個沙灘，睇下屬於濟州島嘅果凍海。而下一站我哋就去咗屬於牙月邑嘅 Timbro Cafe， 因為呢度係濟州島為數不多有 Wild Pass 嗰部機嘅一間 cafe。然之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，都係喺牙月邑入面嘅元氣松浦，係個因為鮑魚啊！我哋一直都覺得嗰條魚係老闆送俾我哋，係非常之好味噶。唔知係咪多咗啲旅遊嘅 filter， 隻貓我都覺得超過癮啊！咁下一站我哋就去咗呢間 Mumu Jeju 入面買下啲手作物，有各式各樣嘅飾品啦 ，AirPod 啊或者啲杯啊都好靚噶。最後都係忍唔住買咗少少嘢返去啊！下一站我哋去咗濟州島嘅綠茶博物館，其實入面唔單止淨係得綠茶嘢有得飲啦，其實仲有好多甜品啊，又或者好靚嘅一啲綠茶園啊，可以俾大家打卡影相嘅。當中當然唔少得呢啲可以買俾大家手信返香港嘅一啲小禮物啦。而我哋就喺呢度嗌咗一個綠茶雪糕同埋一啲千層蛋糕。食完嘢出嚟，隔離其實就係 Innisfree 嘅 Jeju House， 亦都有好多 Innisfree 嘅 product 可以買㗎。咁佢隔離你都見到一個好大嘅一個綠茶園，好適合大家去影相啊！配合個天真係好靚。緊接着我哋去咗食濟州島一定要食嘅一樣嘢黑豬肉啊！咁亦都嗌咗泡菜湯啦，佢都有海鮮喺入面，同埋呢個雞蛋喎茄蘭椒。都係好好味噶。其實啱啱嗰間鋪頭都係喺牙月邑附近，佢隔離都係有兩間小手作可以俾大家去買下嘢。咁今次我哋嚟濟州島5日4夜，其實係分開咗2間民宿嘅。呢個就係第一間民宿，佢係靠近海，亦都係好特別，有2層，而且一個好大嘅浴缸啦，同埋廁所係分離嘅。嚟到第2日嘅朝早，我哋去咗呢間 Hair 節嘅，聽聞係最適合睇日落嘅假 cafe 啊！只不過因為我哋嗰一日嘅黃昏有其他地方要去做，所以睇唔到，唯有朝早過嚟睇一睇個風景先啦，都好靚噶。去完呢一間 cafe， 我哋喺附近行一行，消化一下，結果俾我哋揾到呢間專賣 Miffy 嘅一間店，入去行都有好多大大小小嘅飾品啊，一啲嘢可以俾你買翻去。去到樓上嗰層，竟然會見到佢有同 K-pop 嘅 Demon Hunter 做聯乘啊！下面仲有啲屬於濟州島嘅咁味嘅酒，可以俾大家買返去。最後都唔少得喺度買咗屬於濟州島一定要飲嘅橙汁。咁下一站我哋就嚟咗呢個 Lulaba 呢間章魚海鮮拉麵，亦都係濟州島必食嘅美食啊！佢呢一個價錢配上呢一堆咁多嘅料，真係推薦俾大家。而下一站我哋就去咗濟州島9.81 Park
重力賽車嘅主題樂園啊！咁入到嚟已經好有科技感嘅感覺啦。如果大家係經 K6買嘅話，就行入嚟轉左，靠近呢個窗口就可以攞到我呢一個手帶入場玩噶啦。你都可以見到，其實9.81呢個樂園唔單止有個重力賽車，其實地下嗰層同埋樓上嗰層都有好多唔同嘅嘢玩，包括係鐳射槍戰啦，又或者係一啲踢波啊、籃球機啊呢啲碰碰車嘅比賽可以玩，亦都非常值得大家嚟嘅。玩完9.81，再揸車落去玩呢個 shooting range 啊，亦都好好玩噶，喺 K6都一樣可以 book 到。燒完槍之後，過嚟呢一間餐廳食鰻魚飯。去呢一間餐廳嘅鰻魚真係整得好好味，仲配帶一啲明太子泡菜，絕對係推薦大家過嚟啊！食完嘢之後，都揸車過嚟呢一個夜市，感受一下喺濟州島嘅夜市係點樣樣。佢環境都好靚啦，你見啲燈光都好柔和。佢仲有呢啲小嘅店鋪可以買下嘢啊！如果大家食飽飯，夜晚冇乜嘢做，都建議大家過嚟。嚟到第3日，當然唔少得要食下佢啲海鮮切片，呢啲生魚片真係好好味，而濟州島一定要試，包括呢啲蝦。基本上好多食嘢嘅鋪頭，其實附近都有呢啲小手作物可以買，大家不妨都多啲去行下，可能有特別嘅驚喜呢。今次就見到一啲蠟筆小新嘅系列啦。然之後我哋就去咗濟州島市區入面嘅7星購物街，同埋隔離嘅一個東門市場，嚟行下啲傳統嘅市集啊，包括你見到好多店鋪可以買嘢啦。呢個東門市場啲零食多到好似書店咁啊！呢一間鋪頭都當然唔少得嚟東門市場食呢啲傳統嘅小食。行完個東門市場之後，我哋過咗嚟食濟州島好出名嘅蒜蓉包。嚟開箱一下我哋第2間嘅民宿，今次又比較柔和少少、溫馨少少，好似屋企嘅感覺咁樣。點解入夜之後覺得好肚餓，唯有喺附近揾一間傳統少少嘅鋪頭，可能大家嚟食早餐，但係我就嚟食晚餐，係整一啲牛骨湯飯，同埋嗌咗一個海鮮豆腐煲，都係好好味嘅。咁今晚都要早啲休息啊，因為第二朝一早我哋就嚟到呢個牛島，喺度買咗船飛，搭船過去濟州島嘅另一個美貌啊！咁我哋到咗之後，就即刻買咗呢個巴士飛去做一個環島啦。因為我哋國際車牌冇呢個 A 牌，所以唯有用呢個方法。我哋又唔希望踩單車。你見到佢呢度真係好靚嘅。咁我哋就買咗呢個花生冰淇淋，亦都係牛島必食。
然之後下一站我哋就去咗買大家嚟牛道都會買嘅手信，亦都真係好推薦大家買，好好味嘅。去完牛島返嚟之後，我哋就一樣食呢個蝦豬肉，價錢都唔係好貴嘅啫。食飽之後啊，最有趣，我哋今次又調返轉，喺日落嘅時候嚟咗成山日出峰。不過依份係睇日出嘅地方，佢就算日落都係咁靚啦，而且夕陽之下都係有好多人喺度專程上山。嚟到最後一日啦，我哋都嚟咗遊客一定要嚟嘅 London Bagel Museum，咁亦都十分之建議啊，強烈建議大家嚟之前經呢個 cash table 先攞咗位，如果唔係就會好似我哋咁樣樣啦，嚟到先攞位，咁就唯有去隔離啲鋪頭，又再行下睇下有咩可以買返香港啦。行到攰啦，終於輪到我哋入去啦。入到去之後，你見到好多唔同嘅 bagel 俾大家任君選擇。咁最後我哋就買咗2個嚟到食嘅。最後呢個湯都幾好味噶，不過就辣辣地，佢係番茄湯嚟嘅。趁太陽落山之前，走之前當然要嚟望一望屬於濟州嘅沙灘，真係好靚。今次仲專登行近咗睇，佢啲水真係水清沙幼，而且有好多魚毛仔喺度游下，好靚。望完最後一次沙灘之後，我哋就嚟咗呢度，都係經 Klook book 㗎。而且係母胎單身都嚟過嘅馬格里酒嘅製作工作坊，亦都推薦大家過嚟玩下㗎。佢呢度都有啲現成嘅清酒啦，或者馬格里酒俾大家買返香港，真係幾好飲。今次真係最後一站啦，我哋嚟咗呢個 Snoopy Garden，入面真係好靚。如果中意 Snoopy 嘅人，就一定要過嚟，亦都好適合一家大細過嚟呢度，因為有好多地方可以俾大家影相啊，同埋有好多地方俾小朋友放電位。我就唔介紹咁多啦，希望留返啲驚喜俾大家啦。呢度咁大片草原，就係俾小朋友放電嘅地方，大人都可以玩得好開心㗎。佢嗰啲玩具其實係呢個樂園免費提供俾大家嘅。咁嚟到韓國一定要食佢啲醬油蝦、醬油蟹㗎啦。咁我哋都唔少得要試一試佢。咁大家去到濟州機場出境嘅時候，記得嚟呢間 Paris Baguette 買去濟州限定嘅牛油豆花生餅同埋金口味嘅餅。大家鍾意呢條片就記得訂閱啦，拜拜。